喂啊，又嚟了喂，無字天嘅黃風天喂，看時間喂啊，2025年啊10月18號啊，20點58分啊，就嚟9點啊，爭2分鐘啊，星期六啊，海洋公園Ocean Park喂，係嘛？現在有人咯嗱，現場喂，海洋公園喂，hello喂，黃鳳天喂。頭先因為冇電，叉下電先喂，叉下電再玩喂嗱，睇下時間先。頭先嗰個人我喂，依家入 Facebook 嘅龍天寶啊，直播緊喂直播啊喂，直播喂，直播喂，唔係㗎，佢幾多人喂有人喺度喂，有人喂即係小弟咧魔法專家玩魔法咁現場Facebook 就冇揀，因為 Facebook 嚟嘅Facebook 就係啲龍天寶嘅現場小弟單爬單手因為單手咧要講手力嘅啫咁叉電咧冇晒電嘅小弟嘅行時機咪向前繼續尋找我哋美好嘅新遊戲之為，現在播緊啦喂，睇下前面先喂前面有啲美景生不嚟蛋撻喂，機動遊戲喂，咁好多人嘅喂，即係叫做喂，照我出嚟咧喂，睇下我樣先喂，暗黑之中咧喂，魔王咧喺度表演緊魔法咁嘅，有幾多人有輪椅定係，即係要好反應嘅阿叔係劍客嘛，所以劍客就表反應㗎，劍客先㗎，幾多人喂？劍客通常咧叫東瀛第一劍咩當年一劍震神州天日劉丹做嘅有馮寶寶一劍震神州阿叔係天日劍客咧有一個喂。劍客劍宗即係中溫雞劍士無情喂邊條乃為有情無情，寶劍有劍霸氣寶喂嗱，有好多人我見到人後邊後邊唔係呢邊冇人劍客通常劍嘅力量咧係神劍咩每人有樣我啲人係每人都係樣咁樣真係鬧你哋唔中意繼續嚟劍客要節省少少嘅啫劍客表演喎喂，表出嚟春麗飛腳人叫起佢劍客原地轉喂，重一隻喂，轉位到喂劍客要多裝備一隻喂，多嘢係嘛？原地轉
劍客嘛，劍客識轉圈流。繼續快。開出啊！劍客轉流啊！睇鬼嚟！劍客見鬼啊！見鬼！直播喂，幾靚女嘅靚女。見到靚仔嚟，美女嚟。哇！啲鬼書生去，sorry 喂，鬼書生嚟，書生真係鬼啊！佢轉前面真係，書生會轉身嚟，反轉。係嘛？書生鬼王鬼王會轉身，好多神奇嘅。喂，馬飛未睇喎，喂，200幾萬張飛，喂，3個未睇喎，11點前收檔，11點前收工喎，唔睇冇得睇喎。劍客即係書生，書生即係劍客，含劍書生咋唔係張英才水才喂，火車嚟去發車，哇！過山車過山烏嗰啲金腳大嘅烏燈釘我仲有張飛未睇喎，一陣間再睇，喂，夜啲先嚟，睇下有冇偷影先，定雞喂，偷影嘅鬼王嚟偷影樓喂，我鬼王去偷影嚟係嘛？鬼書生嚟，書生即係一條友玩咧，有啲壓力㗎大佬即係雖然娛樂嗰種，但係一個人咧。有好多難度要照應下人哋偶一不慎咧，差錯嘅撞到人嘅咩米，外子包米啊嘛當補償係嘛？喂，hello 喂，美女。你有咩同我交換靈魂咧我唔要你靈魂，因為個個都要俾靈魂。我靈魂唔靚啊嘛，肉酸啊喂。你知道就好。太醜陋啊！即係你靈魂靚啲喂，靈魂靚啲喂。我想要你嘅靈魂之槍。攞嚟攞又攞喂。攞。喂，魚蛋明嗰啲大眼雞都啊。大哥。喂，靚女喂，你話靚喎知我見到你真係好美豔喂，多謝你喂，多謝你美豔喂，我中意魔鬼佬喂，我中意魔鬼喂，哇啲魔鬼啱喎喂，我都係鬼嘅喂都鬼一樣嘅佬，我好乸樣衰喂即係喂佬即係幾好笑喂。啲魔鬼啱喎
魔鬼啫，我係一隻魔鬼啫啊！撞鬼喂，鬼書生啊！鬼書生靈魂唔要啊！啲魔鬼係唔啱用嘅，即係唔啱用嘅靈魂啊！連靈魂啲魔鬼都係唔買我靈魂，大佬喂，即係點搞啊大佬啊？靈魂乾淨大佬啊！人哋唔需要我靈魂嘅，係嘛？大煲啊大佬啊！原來唔攞值錢啊！阿書生，阿書生啲靈魂鬼值錢啊！書生喂，係嘛？即係不值一提啦嚇！喂 ，too nice 喂，啊唔睇樣啊！啊鬼啊，係嘛？書生即係鬼啊，係嘛？鬼書生啊，鬼書王。喂，冇嘢睇啊！啊！跳舞咧，跳完舞啦，嚇！跳完舞啦，冇睇啦。咁啊，嗱，依家睇下冇嘢玩先咪，玩鬼你好，係嘛？鬼書生冇嘢玩啦，喂，佢唔跳舞，冇嘢玩嘅喎，係嘛？即係要高速㗎嘛，高速大速，好乸快啊！速度好快啊！係嘛？個鬼都驚咗我大佬啊！我叫佢攞我隻眼又唔要大佬，佢走鬼咗去大佬啊！我叫佢攞嚟唔攞，走鬼咗去啊！唔知驚鬼咗我啫，係咪隻眼好乸渣㗎？即係隻眼咪污糟一齊咧，打鬼咗佢。話靈魂之槍我係要走鬼咗去嘅嚟大佬即係咁都有嘅喂啲靈魂又唔要，又要靈魂，即係又唔 Q 要咁啊！翻去先得大領羅樓鬼書生啲嘢唔係啱用㗎，馬開散咧冇樣嘢啱㗎，係嘛？即係鬼王鬼書生啊，冇人要我樓幾乸衰啊！Oh my god！ 唔啱用啊！老土一滯啊！鬼書生啲嘢唔鬼啱用即係咩有甲骨文上市公司即係化甲嘅化骨化骨龍上市公司化骨啫，化骨龍恐龍都唔要恐龍骨咁樣豬頭骨豬頭骨先生㗎，原來係豬頭骨嚟啱用㗎，豬頭骨骨魔靈第二招骨魔靈先啊！係嘛？走埋添呢個表演員走晒冇嘢睇，走晒。表演完畢，頭先叉電叉喺度，炒咗成個鐘頭好啦，嗱冇嘢睇，翻去玩鬼屋嚟。啲飛未玩嚟咁停一停先喂，今日笑乸料嚟鬼書生樓玩啲白痴戇居嘢喂。書生鬼書生嚟，好啦現場錄影嚟，睇翻個時間啲喂，現在就21:13喎依家係13點喎唔係21:13你睇下時間啲喂，書生即係鬼啦，書生嚟好啦老土啊，書生喂，鬼書生喂，書生就係做鬼嘢嘅，鬼鼠嘢喂，鬼鼠嘢就唔啱你做係書生做書生中意做鬼鼠嘅，好睇翻後面啫嗱，時間。見啦嗱，時間因為驚佢話 AI 嘛，而家太多 AI 係嘛？書生即係鬼鼠鼠嚟，係嘛？撳翻前面個掣，咁見到小弟個鬼樣
啊低啲咪叫話低炒係咪呢場啊？低炒係嘛？低炒啊！嗱咁啊時間1點13啊！好啊！費咗事話假嘢嘛，書生真係鬼祟祟喂即係唔係馬斯克嗰啲 AI 嗰啲假嘢喂，好啊，轉翻過嚟先。黃鳳天叫世紀大魔頭啲魔鬼都唔買我靈魂，就話要我靈魂之槍鬼好啊！睇一睇先喂，轉頭再玩 update 嘅話，暫停先喂 ，thank you。